馮亞龍呢個頻道，今日介紹一個清水灣永隆路嘅house 啦。咁啊，呢個係廚房位置啦。咁啊，都相當寬敞嘅。咁呢間屋咧就實用面積啊，1906尺，建築面積咧就係2300左右啦。係咯，呢個姐姐房啦。嗱，呢度咧就向東南呢個位置，就望晒海景。廚房呢個位置，咁廳啦，而家大家睇廳。呢個就係個花園啦，花園都有2000幾尺㗎。呢個入嚟個玄關位置咧，咁佢有2個入契車位嘅。飯廳啦，咁啊做咗一個高低級啦。嗱，呢個就係其中一部分嘅花園。咁價錢咧就啱啱減咗價，3580萬。原先唔係呢個價錢嘅。呢個就係嗰個花園啦。佢嘅佈局咧就係4間房，其中一個套房。咁啊，有2個入契車位啦。咁我睇下樓上啦。呢個其中一個多用途房啦，有晒衣櫃㗎。呢個都係。呢個望晒海景㗎啦。呢個東南海景嚟嘅。咁啊有管理啦。呢個就洗手間，呢個客廁，樓底都比較高嘅呢個。我睇咗另外一間房先，係啦，擺到2張床啦。咁呢個都海景嘅。呢邊個海景咧就係向西北，係啦，西北嘅位置。呢個就係主人套房啦。我哋睇埋個主人套房。呢個就係主人套房啦，有浴缸。呢個咧就主房咧就望晒海景啦，望到兩邊海嘅，即係西北啦，或者係東南，兩邊海都望到嘅。咁啊上埋天台睇啦，咁啊2層高啦，有埋天台，有花園，有2個入契車位。天台就今日非常之好陽光啦，戴翻副眼鏡先。呢個景1樓啦，全望晒全海，超靚。3580。有興趣朋友就揾我啦。呢個望晒科大啦、行善灣啦，係啦，望得好遠。望返過去西貢市中心。多謝晒。